點解我個袋咁大個嘅？咩啊？我整咗條筋喺度。係嘅，幫我揸住佢。揸住咩？個筋。咯。都係10幾個鐘，唔係好長。我買咗30幾啊。你喺嗰邊 ？A 啊係咪 ？A 薄衫咋都係，哇好凍喎出邊。係啊，阿禪都係咁講。我使唔使攞啊？依家喺篋度攞緊出嚟。着多件夠㗎啦。一啲都唔凍。呢件夠唔夠？呢件夠唔夠？定放着背心要用？呢件唔使啦，呢件夠晒，嗰件都夠。呢件空。散啦。個眼鏡又擺埋我度。係啊，因為我要腰低身執啊，因為我跪咗佢落地。我眼鏡我擺喺第度，我擺喺衫袋。我揸住。快啲叫細佬唱隻阿爸喳嚟聽下。做乜嘢要帶汁啊？有冇爛啊啲篋？貼咗啲嘢落去。眼鏡都喺我度。鏡金眼鏡開始賣我啦。眼鏡係咪搬返啲篋上去？你覺得可以就咁推得唔得？一次過推好過啦。哎呀！又反轉咗。點解嘅？收翻埋都係反轉。係咩？一次過你要做頂埋嗰個袋啊嘛。Hello 阿爸喳。阿爸喳。你揾到咩？阿爸。